testing 1 2 3 testing 1 2 3，好，收音好啲啊，咁應該呢個錄得會好啲啦。上次錄得有啲冇咁清楚，所以揾到個 cam。第3章，3章19節開始，下邊嗰度係啦，跟住一路去到第4章，係啊，成章第4章，第3至第4係啦，咁啊冇錯呢邊嘅話，冇錯嘅係講啱嘅，第3至第4嘅，3章21節到4章25節，咁啊4章睇下講到邊度啦，不過3章一定會講晒嘅裏邊嘅。好，係請坐。哇，好得滿座喺裏邊嘅話，係啊，係hello，攞唔本聖經啊真啊，夠唔夠燈啊？攞得先。好啦，咁我哋就開始我哋今日嘅主日學嘅時間啦。1個鐘頭喺裏邊嘅話，咁啊盡量講多啲喺裏邊嘅話。我哋今日就講羅馬書3章21，就講到4章25。上一堂咧，我哋咧就係講到3章19嗰度啦。咁啊，主要都講到3章尾嗰度嘅。咁所以咧，今日咧就會繼續講我哋上次就由講到3章頭開始。咁今日咧就3章21繼續講落去啊。咁我哋做個開始禱告先。再多謝你俾我哋有主學嘅時間，求你嘅話語親自嘅嚟去教導我哋，俾我哋知道咩叫做因信稱義。今日講到第3章21節到3章尾嘅度，講到一個好重要嘅概念，就係講到我哋嘅稱義。求主裏邊幫助我哋去明白呢一個嘅真理，亦都幫我哋明白呢個教義，使到我哋能夠對我哋嘅信仰能夠更加有把握。求主幫助我哋今日嘅主學嘅學習，祈禱奉耶穌名求，係冇？好，咁啊問下大家裏邊嘅話啦，咩叫稱義咧？因信稱義喺裏邊嘅話，我哋好多都會成日講嘅啦，裏邊嘅話，俾你答下先。咩叫稱義啊？英文就係 justification 啊，裏邊嘅話，咁啊有啲人可能中英都想撈亂嘅。你哋講下先，應該會俾答案嘅喺裏邊㗎，所以冇啱同錯嘅，試下喺裏邊㗎。咩係稱義啊？因信稱義嘅稱義，冇錯。仲有咧？啱㗎，得救係。仲有咧？唔緊要話講多啲冇所謂嘅，冇啱錯嘅。我睇個義字咧係羔羊嘅血遮蓋我嘅罪，係啱嘅，係好嘅。呢啲全部都係啱嘅答案嚟嘅。一陣間會有個更加準確啲嘅答案，講關於因信稱義，同埋點解第3章講因信稱義係一個咁重要嘅概念。因為稱義頭先卡文就講啦，就係羊嘅血膏在我哋嘅身上邊啦。有人講就係無罪啦。點解我哋需要被稱義啊？即係如果翻去一個最基本嘅原因啦，你明白？點解要被稱義啊？因為上帝中意。仲有咧？上帝嘅憐憫。仲有咧？最基本嗱，上一次如果大家仲有少少印象啊，講嘅話，無論我哋點樣做得幾好都好，我哋能唔能夠喺上帝面前稱義啊？做100%喎，我完全做冇做過犯錯喎，得唔得？點解啊？仲有個乜嘢罪話？原罪啊！就上次係講到有原罪喺裏邊，即係原罪會使到我哋裏邊有本身出世就有犯罪傾向嘅，所以呢個原罪我哋冇辦法去解決嘅。所以稱義咧，應該就會講得更加仔細啲咧。點解只有上帝先至可以算我哋為義？嗱，呢個字好緊要，算我哋為義。咁一陣間咧，你記住我講呢個。當我講到算為義嗰陣時候咧，我就會更加解釋得清楚啲咩叫稱義。咁今日咧就會講 justification 稱義呢個喺裏邊啦，因信稱義喺裏邊。咁我哋讀一讀經文啦。嗱，咁啊，你如果自己聖經可以睇聖經啦，睇啦就可以睇呢度大聖經啦。咁我哋讀一讀啲經文先啦，裏邊講。我哋一次過由第21節讀到去呢個嘅第26節先啦。我哋1、2、3。但如今神的義在律法以外已經顯明出來，有律法和先知為證，就是神的義，因信耶穌基督加給一切相信的人，並沒有分別，因為世人都犯了罪，虧缺了神的榮耀，如今卻蒙神的恩典，因耶穌基督的救贖，就白白地稱義。神設立耶穌作挽回祭，是憑着耶穌的血
藉着人的信，要顯明神的義，因為用忍耐的心寬容人先前所犯的罪，好在今時顯明他的義，使人知道他自己為義，也相信耶穌的人為義。好啊，停喺呢度。讀完呢段之後啊，當堂哇醒晒啦，係咪喺裏邊講啊？難唔難啊？呢段經文喺裏邊嘅話，好邏輯性嘅。其實呢段問題喺裏邊講，唔係一件好即係你就咁即刻講，你會好明嘅白嘅一段嘅經文，需要逐節解嘅裏邊講。咁就解一解第23節啦，我哋成日都好熟悉嘅一段經文啦。佢就因為咩話？世人都犯了罪，點啊？虧缺了神的榮耀啊！我哋成日背金句咧，成日背呢段金句啦。裏邊嘅話咩意思啊？裏邊嘅話咩叫世人都犯了罪，虧缺咗上帝嘅榮耀？頭先個個都話識㗎，杜文答案又唔識啊！係啦，上帝嘅榮耀因為人嘅罪點啊？係啦，被受損啊，有個虧損，因為人嘅罪使到神嘅榮耀受到虧損，係我哋世人犯咗個罪呢邊。但係如今卻蒙神嘅恩典，耶穌嗰個救贖就白白地稱義。所以睇呢樣嘢嘅話，神嘅榮耀受到虧損，但係邊一個恢復翻呢一個嘅榮耀，同埋邊一個使到人能夠恢復翻無罪嘅狀況啊？係邊個啊？係耶穌基督嘅救贖，神嘅恩典。嗱，我哋記住呢點先，係神嘅恩典同埋救贖，使到本來虧缺咗嘅榮耀，而家得以被英文就叫做 restore， 被恢復翻。即係本來就係完美嘅嘢，但係因為咩啊？始祖亞當同夏娃犯嘅罪，人就點啊？墮落咗啦，就有呢個虧損喺裏邊。但係而家藉着邊個啊？藉着耶穌基督嘅救贖咧，我哋就可以回復翻稱義呢個狀態啦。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稱義嘅本身就係本來虧缺咗嘅，而家因為神宣告，所以咧我哋又恢復翻嚟。我應該會再講多少宣告呢個字，點解？慢慢逐樣喺裏邊講喺裏邊，因為係比較唔係一講就通嘅一個道理裏邊講。咁我哋咧要問一個問題喺裏邊講，當我哋信耶穌啦，咁我哋成日都話我哋就會點樣啊？信耶穌會點啊？未咁快，冇一步跳咗上啲人先。我哋信耶穌啦，喺裏邊嘅話，我哋會喺神面前點樣啊？認罪係啦，認罪，跟住會點樣啊？有悔改，咁跟住就點啊？繼續，神就會點啊？赦免我哋嘅罪，跟住我哋就會被咩啊？係啦，可以話被稱為義喺裏邊。好，咁究竟我哋被稱為義係我哋認罪前呢，定係認罪後咧？呢個問下貪長老，好難答問題。認罪前定認罪後啊？你估下啦。喺我哋嘅感受咧，好似係我哋認罪後嘅。但係耶穌基督幾時為我哋死嘅？係咪啱啱我哋認完罪，跟住耶穌為我哋死啊？唔係喎，耶穌係幾時啊？2000年喺十字架上面已經為我哋而死。佢所做嘅就係點啊？已經可以洗淨我哋嘅罪。我哋認信係咩啊？係我哋白白嘅接受。所以嗱，呢一段經文咧就係有一個比較要解釋嘅裏邊㗎。如今神嘅義在律法以外已經顯明出來，有律法同埋先知為證。廿意思就係啦，呢個係一個好重要 key 啊，就是神嘅義。嗱，呢個就係我 highlight 唔埋啫。因信耶穌基督加給一切相信嘅人。嗱，呢個就喺裏邊好要講，係加給俾我哋嘅，喺裏邊嘅話係加上嚟嘅，即係話唔係我哋做咗啲乜嘢，唔係我因為我認咗罪，我認咗錯，跟住我就被稱為義。係邊個？係神嘅義加上我哋所信嘅人身上邊，將我哋被稱為義，得唔得？嗱，呢個要畫個圖，因為咧我都發呢個幾難計。我哋認罪嗰陣時候啦，兩個圖喺呢邊啦，咁樣嘅。我哋以前嘅舊人啦，呢邊㗎，咁啊舊人啦，呢邊㗎，舊人喺呢邊㗎，咁啊呢個新人啦，呢邊㗎。未信主之前，或者我哋未信主個境況點嘅咧？就係咁嘅。你減呢啲就係罪嚟嘅。我哋好多罪喺呢度嘅。OK。當我哋信咗耶穌之後嘅話咧，耶穌就將我哋嘅罪點啊？洗淨啦，就變咗咁樣啦。睇唔睇到？就變咗我哋，我哋而家無罪咯喎，喺呢邊講。咁無罪夠唔夠啊？
無罪夠唔夠咧？無罪唔夠啊！點解會無罪唔夠啊？因為你只不過係由有罪嘅人變為一個無罪嘅人，而有義嘅意思咧就係點咧？我哋而家被洗乾淨咗啦，即係我救人個罪就被洗潔淨啦，再加上耶穌基督嘅義，而呢個義咧唔係我哋做咗啲咩好嘅嘢，唔係我哋有啲咩功德做過，唔係我哋有啲咩善功做過，完完全全係耶穌自己嘅義，佢嘅完全加俾我哋身上，所以神嘅義加俾一切所相信嘅人，就係呢個意思，得唔得？所以第4章咧就係講亞伯拉罕嘅，所以第4章你搞唔掂第3章咧，第4章睇完咧都係一嚿雲嘅，因為第4章就講亞伯拉罕嘅義係加在身上，就係保羅用一個反證嚟，第4章係一個例證講呢一段，所以呢一段第3章嘅中心咧，其實就講好多嘅關於因信稱義意思，所以因信稱義裏邊嘅話咧，其實主要就係講咩？係神嘅義加在我哋嘅身上邊，使到我哋上帝看我哋為咩咧？看我哋為義，唔係我哋做嗰啲咩好，唔係我哋因為我哋認罪，當然我哋因為認罪，所以我哋接納神啦。但係咩？耶穌基督嘅義已經係咩啊？喺十字架上早就已經完成，喺我未出世之前，喺我未認識神之前，神嘅公義已經點啊？佢完成咗。而佢嘅代替我哋嘅罪，嗱、這、呢個有一個好得意嘅，你明唔明？神饒恕我哋嘅罪，即係頭先嗰個膽，你明唔明啦？係我啱啱犯嘅罪啊，定係我以前犯嘅罪啊，定係將來犯嘅罪？三樣都有。當我哋認耶穌基督，求你赦免我哋嘅罪，你嘅義加在我身上嗰時候啊，佢赦免佢嘅義加喺我哋身上，即係 wipe out 抹除嗰個罪啊嘛。係過去嘅，我現在認咗犯嘅，我都唔記得咗我犯嘅，同埋我將來嘅耶穌都一筆勾銷。所以呢個加在上邊嘅話咧，係一個好強烈同埋好有神學嗰個嘅意思喺裏邊嘅話，就係加在人嘅身上，算我哋為義喺裏邊嘅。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是。因為嗱，而家我又講翻開嚟講23章嗰度講到話，因為世人犯咗罪，而家神嘅義咧加在一切上，所以我哋咧就白白地稱義啦。咁得唔得喺呢一度？呢邊講過話，好。咁跟住就神設立耶穌作挽回祭，是憑着耶穌基督的血，藉着人的信，要顯明神嘅義啦。咁頭先講嘅就係、是、嗱，即係。多睇羅馬書係難解，要逐節翻轉頭。呢度講神的義，跟住就講話呢個就係白白加俾係加在一切所信嘅人身上邊。跟住凡係信耶穌基督救贖嘅人嘅話咧，蒙神嘅恩典咧就白白稱義啦。OK，跟住第25節就講話呢個係顯明神嘅義。咁咩嘢係叫顯明神嘅義咧？25節就解釋啦。佢就講神所設立耶穌作挽回祭，係憑住佢嘅血。好啦，淨係停喺呢度，咩意思啊？咩叫做耶穌作挽回祭？是憑住佢嘅血，佢解釋緊咩叫神嘅義喎？釘十字架，係啦，要用血嚟獻祭喺呢邊㗎，係。仲有咧，講多啲啦，就冇啱錯喺呢邊㗎，因為呢個嗱呢個係個 keyword 嚟嘅，係啦，挽回祭喺呢邊㗎，英文叫做 propitiation， 串埋俾大家啦。如果有啲人中意抄嘅話，喺呢邊㗎。全錯咩 ？A-E-T-I-O-N。挽回祭喺裏邊講，挽回祭嘅意思咧，喺舊約裏邊咧就係咧神對住人嘅罪，你覺得神見到人嘅罪嗰陣時候嘅話咧，係有一個乜嘢嘅情緒嘅反應啊啦？啱啦，憤怒。神見到人嘅罪係憤怒，而要將神嘅憤怒去消除嘅話咧，就係要呢個祭啦。而呢個祭就係挽回嘅意思。挽回祭嘅意思就係咩咧？唔係啊跌咗啲嘢喺地下執翻啊，係將神嘅怒氣點啊？諗下，神見到你嘅罪好嬲，挽回祭就係點啊？將神嘅怒氣消除。另外一個字咧，受罰係啦，就好似咧啲細路咧，哇！
激到你扎扎跳嗰陣時喺裏邊講，叫咗你唔好嘈，你係要嘈；叫咗你屋企你唔好走嚟走去，就叫咗你唔好搞個細佬，係都要搞個細佬，搞到鬼晒咁嘈啊！啱啱喺架車度佢出嚟嗰陣時就係咁啦，我個女搞到嘰哩呱啦裏邊講，咁啦，你就嚟要發嬲啦！你再唔收聲我就發火啦！裏邊講，好啦，咁要唔發火就點啊？收翻啲火，但係神就唔係收翻佢啲火嘛，將神嘅憤怒點啊？收回。因為當神嘅憤怒如果係要降臨嘅話，就係咩嘢啊？聖經舊約裏邊好多時都發生啦。神嘅舊約裏邊嗰個嘅憤怒要發出就會點啊？就會有災難、有滅亡喺人嘅罪嘅身上邊。最顯著嘅兩笪地方出現嘅一笪，即係嗰個嘅所多瑪同蛾摩拉，神就點啊？因為呢兩個城嘅最大惡極，神就用火去滅呢兩個城喺裏邊講。所以神嘅憤怒喺裏邊嘅話咧，係會發出嚟。如果唔悔改嘅話，挽回祭嘅意思就係點啊？求神將呢個嘅憤怒點咧收回嚇，就係挽回喺裏邊。仲有另外一個意思咧，挽回裏邊嘅咧講多少少咧，就係佢係另外一個嘅解釋，就係一個施恩座。知唔知咩係施恩座啊？喺約櫃上邊又考大家舊約聖經喺裏邊噶。施恩座係咩嚟噶？嗱，係約櫃啊！約櫃知唔知叫咩約櫃啊？知約櫃。約櫃裏邊有乜嘢啦？講下裏邊先啦。裏邊有摩西張像，係啦，仲有咩啊？仲有行死餅，仲有咩啊？仲有係，仲有石板係嘛？咁跟住個約櫃係開蓋啊，同埋閂蓋嘅。閂蓋嘅，閂蓋上面嗰個就叫咩啊？施恩座，係啦，就係個蓋上面嗰兩個嘅基路伯嗰個嘅翼啊，去遮蓋上就係施恩座。所以施恩座嘅意思，你聽完佢咁樣遮蓋，即係咩意思啊？如果呢個係話將神嘅憤怒收回，咁施恩座嘅意思係咩啊？施恩遮蓋啦，係啦，所以就係呢個意思裏邊。所以呢個字裏邊咧有兩重意思，一個就係將神嘅憤怒收翻，另外一個就係能夠施恩去俾人喺裏邊，人有恩典。所以頭先講得好啱嘅，你哋有人話咧，神嘅憐憫、神嘅恩典喺裏邊嘅話，係臨到人嘅身上面，就係要設立耶穌作呢個嘅挽回祭。好啦，咁就由嚟呢度，點解要耶穌作挽回祭咧？係啦，點解耶穌作挽回祭喺呢度㗎？代替人嘅罪，仲要講就話係憑着耶穌基督嘅血。上次講過啦，喺裏邊嘅話，點解只有耶穌先至可以成為呢個代罪羔羊啊？佢冇罪嘅，係啦。仲有咧，佢係神嘅兒子，係啦。點解要冇罪先可以代替有罪啊？我釘十字架為大家去死得唔得？唔得啊！得嘅，我可以代你死嘅，不過我死完冇功效，可以代你去死。但係死完之後，我嘅罪，我嘅血唔能夠去塗抹、去遮蓋裏邊嘅話，因為我都係一個同你哋一樣嘅咩啊？有罪嘅人，只有無罪嘅先至可以代替有罪嘅作呢個嘅挽回祭，而呢個就只有咩啊？憑着耶穌基督嘅血，所以挽回祭呢個字喺裏邊嘅話咧，點解咁重要咧？舊裏邊嘅話咧，同埋喺新約裏邊特登保羅要用呢一個字咧，就係因為只有藉着呢一個嘅挽回祭，就將人可以達到咩咧？稱義啦，所以就顯明神嘅義喺呢裏邊講。咁所以而家神嘅義咧，嗱講咗好多次啦，就係呢個義字就係咩咧？就係透過耶穌先能夠做到嘅。呢個義係咩咧？唔係我哋做過啲乜嘢，係神加在我哋身上嘅。而稱義咧，係咪我哋做嘅行為啊？唔係，係神嘅宣告，話俾你聽，你無罪。透過耶穌做呢個挽回祭。所以因信稱義嗰個嘅奧妙就喺裏面講，唔係我做咗啲乜嘢，亦都唔係我因為我淨係承認咗個話啊，咁我就好似好，有時候我哋成日會覺得係咁嘅，我都認咗罪啦，我都認咗錯啦。咁我咪因信稱義，我咪稱義，我做一個人啦。裏邊有一種咩嘅心態啊？好似我又用翻我細路仔呢個，佢做錯嘢，跟住你話佢，跟住佢就講話，我都 say 咗 sorry 啦。跟住佢下一句仲想講咩？你仲想我點啊？我都 say 咗 sorry 啦。嗱，呢個係唔係悔改咧？
呢個就係唔係悔改啦。我哋人就喺呢邊話，唔係我哋話我講咗耶穌我信你啊，我知我自己錯啊，呢個就係悔改。真正悔改係咩啊？係從心裏邊承認我哋有錯，跟住就神點啊？我而家話俾你聽，你宣告你係一個義人啦。呢一點好重要，因信稱義點解呢？我哋今日覺得可能係好隨便啦，冇所謂啦，我哋信咗耶穌嘅話，我哋就可以因信稱義啦。點解馬丁路德當佢讀到呢段經文嗰時候，佢話因為21節啦，佢就係俾呢段21節嘅話因信稱義喺裏邊嘅話嚟好大噶嘛，就是神的義要加給信耶穌基督加一切信的人，並沒有分別噶。佢睇到呢一句之後，佢就原來係神嘅義加在我身上，我就可以被稱義。佢諗咗好耐先至能夠搞得清楚點解稱義，因為好簡單，問一問大家，如果我哋係一個罪人，我哋有冇辦法去清潔自己呢？如果有神嘅義擺喺我哋嘅身上邊嘅話，嗱，呢個係深啲啦，又係貪長老答嘅問題。當神嘅義擺喺我哋嘅身上邊嘅話，我哋係乾淨定係唔乾淨？乾淨，遮蓋咗我哋咯。咁會唔會再犯罪呢？會，咁你遮，咁你都污糟咯，擺落嚟都繼續污糟。咁如果有神嘅義在身上面嘅話，理論嚟講就不能再犯罪嘅咯。咁點算？所以咪就係馬丁路德裏邊嗰個心裏邊咁掙扎，佢就係因咁掙扎喺裏邊話，我一直想行善，我做來做去都做唔到，包括我做埋苦行僧裏邊嘅話，我去刻苦己身，馬路德，我裏邊心裏邊都冇嗰種平安，因為喺佢裏邊嘅話咧，當時中世紀佢哋嘅話，我對罪係非常之敏感，呢個就係另外一個極端，同今日嘅人係完全兩個。今日西方嘅右邊咧，我嘅就係開放，我只要一認耶穌，耶穌搞掂，咁就耶穌搞掂啦，乜嘢都唔使做嘅。以前就點啊？我要不斷對付我嘅罪，但我發覺點啊？無論我點樣對付我嘅罪嘅話，我發覺我裏邊都有污穢。咁咪即係代表咩啊？神嘅義冇在我身上邊，我唔能夠被稱義。點解？因為我永遠都會係做得有唔好嘅地方。因為當我知道如果呢個係馬丁路德，我講下。因為如果當神嘅義真係臨喺我嘅身上面嗰個時候，我理應係點啊？不再犯罪。我哋應該係好聖潔嘅，因為係咩？神嘅義臨在我身上面啊嘛，我咪即刻變聖人啦裏邊。但係佢發覺我點樣做都仲係裏邊有罪性啊，我做得唔到啊！你明唔明？呢個就係佢嗰個難著。但係到後尾佢明白一個意思，唔係我神嘅義嚟到我嘅身上面嗰時候啊，我嘅罪就會完全冇罪性去犯罪。聽唔聽到講？我仍然會有呢個犯罪嘅傾向，因為呢個係我人嘅本性。但係神嘅義就係卡文講嘅話，就像一個白袍遮蓋住我，使到我能夠被稱為義。佢英文有個字叫做 imbued，I-M-B-U-T-E，P-U-D-E， 就係算為我嘅義。喺下邊呢度咧，一陣間就會讀到嘅啦。呢邊講好啦，咁我哋就頭先讀到25節、26節讀啦，26讀到尾啦。呢邊講咁就應該會掂到呢一句啦。我哋26節讀下。好在今時顯明他的義，使人知道自己為義。繼續啦，也信稱耶穌的人為義。既是這樣，哪裏能誇口呢？沒有可誇的，沒何法用何法沒有的呢？是用立功之法嗎？不是，乃是用信主之法。所以我們看定了，人稱義是因着信，不在乎遵行律法。難道神只作猶太人的神嗎？也不是作外邦人的神嗎？是的，也作外邦人的神。神既是一位，他就要因信稱那受割禮的義，也要因信稱那未受割禮的人義。這樣，我們因信廢了律法嗎？斷乎不是，更是堅固律法。係啦。人因信稱義是因着信，不在乎遵行律法。呢一句喺呢邊講，下嚟就先啦。所以呢度話俾我哋睇到一樣嘢，佢話我哋因信稱義唔係在乎行律法，係在乎咩啊？信。佢呢度講得有一句頭先。
係用立功之法啦，不是乃是用信主之法，寫得好啊，好文雅，你明嘛？用信唔係用咩之法，用信主之法。馬丁路德當時佢想確定佢自己係稱義嘅話，佢就不斷嘅去鞭策佢自己，不斷嘅去攻克己身，不斷去行善。佢就呢個就係用咩法啦？呢個就係立功之法，使到我覺得自己我無罪啦，神哋就可以知道上帝嘅義在我身上邊。但係當佢再讀呢段經文，或者保羅就更加講清楚話，唔係用我哋行咗幾多功德做咗幾多，係因為信耶穌呢個嘅方法，我哋就被因信稱義。所以俾我哋知道呢樣嘢嘅話，如果我哋係因為信而有呢個嘅義嘅話，咁我哋有冇可誇嘅地方呢？有冇得可誇？有冇嘢可誇？冇嘢可誇。點解冇嘢可誇？因為我哋點做都係做唔夠，點做都做唔夠。而做唔到嘅話，就因為耶穌一次過幫我哋做晒嘅時候咧，我哋所能夠稱義嘅原因，就喺耶穌嗰時候，我哋就係冇嘢可誇嘅地方啦。咁啊〜好，停喺度先。咁啊，知道大家可能有啲已經有啲亂嘅啦，聽咗半個鐘頭啊嘛。咁啊，俾你哋停一停，緩一緩，跟住再講埋下邊嗰半個鐘。有咩地方而家裏邊要再重複講多次，或者因信稱義喺呢一度嘅話，有邊一度你想講得清楚少少，或者唔明有邊幾個字喺裏邊嘅話，咁啊，俾嘅時候你問一問先。係啊。頭先你話耶穌嘅死咧喺幾百年前已經做咗啦。2000年前係。我哋仲話唔係俾啲細路哥知話佢哋生出嚟隻臉仲有原罪咧？啊！即係你個問題就係話，要唔要話教導俾細路仔聽？仲要話嘅。嗱，呢個咧係兩個層面喺裏邊講。耶穌唔嗱好簡單，我要用快啲嘅方法去答呢個問題。我哋第一個答案就係我哋要教導細路仔要認識神，耶穌為佢嘅罪而死嘅。而佢亦都今日亦都有犯罪，所以佢更加需要耶穌。所以喺裏邊嘅話咧，唔需要講話耶穌2000年前都已經死咗啦。所以裏邊嘅話咧，你今日就唔需要認罪，一定唔可以咁講，一定要講咩？要認佢自己所犯嘅罪。所以呢個第一點好重要喺裏邊。咁再講翻頭先，點解話耶穌喺2000年前死咗嘅話，同我哋今日嗰個關係係咩？個關係就係耶穌唔係今日先為我哋死，所以唔係話我今日認罪。就係耶穌今日為我哋死，所以耶穌咧就今日先赦免我哋嘅罪。你要從神個十字架角度嚟講話，佢成就呢個義嘅話咧，唔係今日啊，係2000年前，更早之先就已經為我哋預備。但喺十字架嗰度咧，就係完成咗啦。所以喺嗰一刻十字架完成嗰個嘅義咧，係足夠點咧去遮蓋所有嘅人。如果再想講得複雜啲嘅話咧，遮蓋以前嘅人、現在嘅人、將來嘅人。咁啊，如果講以前嘅人嘅，跟住要問阿三做乜？以前嘅人都計啦，係啊，因為呢個就係神嘅義嗰個大能喺裏邊講，佢嘅功用唔係正話，好似我用一個例子啦，就係我哋過喺對面餅鋪買麵包咁樣。你過對面餅鋪買麵包嘅話，你係點買麵包法㗎？一手就點啊？攞包啦，係咪啊？一手俾錢就一手收貨啊嘛！我哋信耶穌個係唔係？我哋信耶穌嗰刻，跟住耶穌，哎啦，我分啲俾你，係咪咁樣啊？唔係啊，係耶穌點啊？一早就呢個恩典就點啊？就係擺咗喺度，得唔得啊？即係唔係話我而家即係有啲？如果用頭先嗰個例子嘅話咧，就係如果耶穌嘅恩典唔係一早擺喺度嘅咧，就係你一手俾錢佢，一手先整個麵包，跟住就而家整好啦，俾你攞去啦，新鮮滾熱辣咁。唔係咁嘅意思，係嗰個嘅嗰個嘅恩典係耶穌一早預備，而我哋行到去面前就點啊？白白嘅領受，就係白白嘅領受。而呢一個嘅恩典預備俾咩啊？係俾所有嘅人，包括以前嘅人，我哋今日活着嘅人，同埋將來嘅人。咁你諗下喎，如果唔係個耶穌預備嘅義係點啊？我唔係俾將來嘅人㗎，咁將來啲人咪又要再做過個恩典出嚟咧？你明白？唔需要，所以呢個就係嗰個嘅義嗰個裏面嘅就係點解個恩典因信稱義嗰個嘅義點解咁大或者咁完美就係嘛？因為佢能夠遮蓋所有人嘅罪，
而我哋相信因信咧就點啊？我哋就接受白白嘅領受。所以因信稱義咧，我哋路德宗會講得特別多，因為點咧？就係我哋嘅信仰嘅中心。我哋係信靠，然之後我哋能夠領受，唔係我哋做啲咩嘢。呢度可以講多少少日用生活喺呢邊講。咁樣咪即係話，當我哋因信稱義，知道咗我哋係一個被稱義嘅人之後啩，我哋就可以繼續犯罪咧？唔可以。點解啊？都被稱義咯。我都被列為一個義人喺裏邊嘅話，咁啊，我有停車出邊嘅話，唔扭軚都冇所謂啦，裏邊嘅話，或者我揸快少少喺裏邊嘅話都冇所謂啦。點解唔可以咧？信心有行為係。仲有咧？呢個又係另外一個問題喺裏邊講。點解我哋被稱義之後，我哋唔可以繼續過翻以前嘅生活啊？犯罪嘅生活，傷害神嘅心。仲有咧？忘恩負義啊！忘恩負義，呢個幾好，我中意呢個忘恩負義係啦，忘恩負義啊，係啊。點解會係忘恩負義啊？神都已經俾咗咁好嘅恩典你啦，如果你繼續係點啊？犯罪即係會點啊？激我可唔可以睇咁嚇？咁人始終係軟弱嘅，咁有時同一個罪認咗罪，下次都會犯咗同樣嘅點算？繼續認罪，係呢個係事實嚟嘅，係啊，呢樣嘢我都要求神饒恕啊！最簡單發脾氣咁樣裏邊㗎，或者即係我哋叫唔好老脾咁啊！我明明知道唔好老脾係唔啱嘅啊，得罪神嘅心嘅，亦都唔係好嘅見證嘅。但係你一掹起上嚟嘅話，嗰班僆仔激到你跳起身嗰時候，你就嚟㗎啦嘛！即係咁咪要求神去饒恕喎。呢個咪就係我哋人嗰個嘅罪性咯，需要係去對付嘅。但係就有冇嗰個悔改嗰個心？當我哋如果冇悔嗰個心嘅話咧，其實就係點啊？你冇珍惜神俾我哋嗰個恩典。嗱，呢個咧就係同另外一種就係行律法稱義咧，就好唔一樣。行律法稱義就係點啊？我信咗主之後，我就係點啊？我要做好啲啊！因為如果我唔做好啲嘅話咧，我就會點啊？我會驚冇咗個恩典。呢個就係個分別啦。係。我會咁諗，即係如果你係信咗耶穌之後，你真係會再犯罪嘅。咁但係當你犯罪嘅時候，你就諗下，你每一次犯罪，你等於釘多一次耶穌。係啊。咁其實你睇下幾慘。係，你可以咁諗嘅，呢邊講係，即係你話好似再將耶穌重釘十字架喺呢邊講，有我都有聽過呢邊講話係佢咁樣解釋過呢邊講，就係將耶穌重釘在十字架上面，即係 remind 我哋唔好再去犯罪喎。呢個係一個好嘅我可以咁講，呢個係一個好嘅方法去幫助我哋唔好容易犯罪，但係喺神學裏邊講咧係講唔通嘅，所以冇關係喺度，可以用呢個方法，因為點解嘅話咧？耶穌釘喺十字架上面，洗淨我哋嘅罪，只係咩啊？一次，佢不需要再做喺裏邊㗎。所以嗰個你喺裏邊講，但係你可以咁講喎，即係喺我哋個感性裏邊覺得話，我唔想咁做，令到耶穌好似再要係啦。因為如果用頭先嗰個方法，我要解釋，如果唔係解釋冇㗎，就好似咩咧？耶穌第一次釘十字架嘅功效不夠，所以你再犯罪嘅耶穌要再釘多次，再赦免。哇！咁全世界幾億人嘅耶穌就要幾億次釘十字架，每一次你犯罪佢都要釘一次先赦免我罪。咁呢個就唔合聖經嗰個神學，就係佢一次嘅獻上就點啊？洗淨萬人嘅罪。咁呢個喺聖經裏面俾你知道。所以佢話嗱補充。Sophie 嗰個我成日都聽嘅就係每次犯罪時候都有將耶穌釘十字架上，即係有啲人係用咁嘅方法去叫啲人唔好再犯罪。咁但係其實呢個係出於一個嘅律法上，而喺路德宗裏面嘅時候咧，我哋係講恩典。咁所以律法上就話佢又衰咗啦，佢又犯罪，你又唔得啦，即係嗰個係控告式嘅方法去要你唔好再犯。但喺神嘅恩典裏面，其實就係話我得神咁大恩典嘅時候，我點解要去違背佢咧？咁所以係唔同嘅思想。頭先陳傳道講話喺我思維上面咧，嗰個要係小心啲嚇，即係如果真係話
我又釘喺十字架上嘅時候，我係要做啲嘢嘅，我要做啲嘢去彌補翻我做錯嘅嘢。咁所以嗰個係一個 OK 嘅提醒，但係就喺嗰個嘅恩典同埋律法上面咧，就變咗冇咗平衡，就變咗係多數係控告式律法。咁另外頭先Angela 都問到就話咁既然我哋是犯罪，耶穌都赦我哋嘅時候，咁我又再犯，咁點算咧嚇？咁其實嗰個問題就話，我哋有冇真係對嗰個罪係去認真看待？即係話是但啦嚇，一撇嘢啫嚇，唔緊要咯，一兩撇三撇越嚟越多嚇，咁所以變咗係其實影響我哋屬靈嘅生命嘅，咁變咗我慢慢對嗰同樣一種罪咧，我就慢慢冇啲感覺。上個禮拜咧有個朋友就問我話：你彈吉他彈好耐啦，係好耐啦。咁難唔難㗎？我話難㗎。點解啊？我俾我手指睇下，睇嗰啲枕啦。一睇佢話：我唔學。我同佢講話，我第一次去彈嘅時候咧，彈咗一次咧，我已經話唔得啦，我唔可以再學啦。而家我哋手牌。但係我話唔可以一路彈落去，開始我唔感覺到痛咁所以有時我犯罪就係第一次咧就好傷心，我又得罪神啦。第二次真係唔好意思，神我又得罪你。第三次咧就唔覺意啫，唔緊要啦。第四次咧就係咩？唔緊要啦，我時兩都做咁所以就我慢慢對罪就麻木咗。我哋有冇對罪去認真嘅去對付嗰種？其實我哋就係喺聖經裏面去幫助我哋，求神都幫助我哋。咁另外Julia 問到即係話2000年前耶穌釘十字架，咁赦免咗我哋罪啦，咁我哋原罪點算啊？或者喺耶穌未釘十字架之前嗰啲人點算啊？因為耶穌釘十字架，佢嗰個救恩係而家我哋可以因為信佢咯。嗰時都未聽過耶穌釘十字架，咁佢點算啊？今日個讀經計劃裏面咧係讀到希伯來書第8章第9章，就啱啱就講到呢樣嘢，所以你可以翻去睇睇，賣少少關子係講到耶穌希伯來書第8章第9章，佢講到話喺舊約裏面嘅時候咧，有啲佢哋獻祭咧係贖罪，佢不單止係要為啲人民去贖罪，佢亦都為自己嘅贖罪。但係唯有耶穌基督，佢唔需要為自己贖罪，而耶穌係用佢自己嘅血。以前大祭司係用羔羊去灑喺啲人民上面喺約櫃上面叫佢能夠可以成聖啊。但耶穌係一次過嘅去用佢血係洗淨罪。所以喺以前咧，以前嗰個獻祭係一個嘅預表，就係將來。係有一個救主，佢係用血去洗淨嗰個罪。咁所以以前啲人亞伯拉罕係因為佢知道將來係會發生。以前嘅好多猶太人亦都係佢睇到呢一個嘅應許，所以相信。咁希伯來書咧係非常之好喎，對於我哋信裏面。所以我哋有時間去睇一睇嗰樣。咁原罪，我哋都係要係講聲俾你聽啊！冇錯，耶穌係赦免你嘅，但係因為我哋原罪，我哋有嗰個罪嘅傾向，佢會犯罪。咁所以我哋係每日嘅喺神面前去求神赦免我哋。所以輝傳講話，我哋遮佢咗之後咧，唔係話我哋從此咧，我個有個光環喺上面我哋就過出街咧就哇呢個聖人嗰個聖人全部聖人。落到個聖堂行出去，全部聖人。突然間有一個冇圈嘅時候，咦？嗰個唔係聖人，有我覺得係聖徒。我哋每一個人都係俾神遮蓋得。不過我仍然有個罪性喺度，仍然係會犯罪。我會犯罪，會威全會犯罪，會。劉牧師會犯罪，會。我每一個都會，但係我哋要去對付。我哋要去承認，去發神聖。所以每次嚟到神面前咧，佢赦免我哋嘅我哋唔好辜負咗神俾我哋嘅恩典。
好，咁係啦，咁啊多謝阿探長老嗰個嘅希伯來書嗰個嘅印證印據喺裏邊個，咁啊就係呢句啦，第9章12、13節啦，就係、但而現在基督已經來到，作了美事嘅大祭司，經過那更大更全備嘅帳幕，不是人手所造，也不屬乎這世界，並不是用山羊同埋牛犢嘅血，係用自己嘅血一次進入聖所，成了永遠贖罪嘅事，就係呢個永遠一次進入聖所就永遠成一次嘅獻祭，就代替以前所有嘅獻祭。所以呢個就係嗰個，所以佢話佢更美嘅祭物啫。不過唔講希伯來書，一個希伯來書又令我覺得又令我講，我翻去羅馬書先，我睇另外嚇。好，咁我哋翻入羅馬書嘅第4章講啦。嗱，頭先嗰度講到就係講律法啦。咁而家翻到嚟咧就係講第4章咧。佢最尾嗰句就係話：咁我哋既然係唔係要憑律法行事啊，定係憑信心行事啊？佢話：唔係，我哋要憑信心行事。咁律法仲有冇用啊？律法係咪冇用啊？掉得㗎啦。佢話唔係，斷乎不可，就停喺嗰度啦。上一句就係第3節嘅尾啦，係更堅固律法啦。所以保羅嗰啲思維，你成日都要將佢最尾個字咧，就諗下下一節，因為佢就係一個嘅引子嚟嘅。咁第4節就係第4章嗰度講咩咧？時間短，我讀啦。如此說來，我們嘅祖宗亞伯拉罕憑着肉體得到什麼呢？倘若亞伯拉罕是因行為稱義，就有可誇的；只是在神面前並無可誇。經常說什麼呢？亞伯拉罕信神，這就算他為義。做工的得工價不算恩典，乃是該得的；唯有不做工嘅，只信稱罪人為義嘅神，佢嘅信就算為義。正如大衛所講過就係得赦免其過遮蓋其罪嘅，這人是有福；主不算有罪的，這人是有福的。咁呢個就係 call 翻詩篇嘅，大衛講過。嗱，咁第4節第4章個頂嗰度講埋呢度咧就差唔多啦。做工嘅有工價，即係做工嘅出 salary 係咪應該㗎？你係咪做得特別好，所以老細俾人工你㗎？你翻工就老細就要點啊？就俾人工你㗎啦，係咪？即係呢個係點㗎？你應份㗎嘛，係咪啊？即係而佢俾份人工你，亦都代表咩啊？你係應份要做嘢嘅。有冇有冇值得點講啊？你特別叻，或者你特別好，或者個原因啊？冇嘅，係一個好公平嘅你可以話交易又得㗎。即係佢出人工俾你，你咪為佢做嘢咯。以前你諗下，如果啲農夫嘅或者做農民嘅裏邊，佢話我俾1銀錢你幫我去果園裏邊去摘果，摘完我就俾翻個1銀錢你。呢個係你咩啊？勞力所賺得嘅工價，冇恩典可言嘅。但係記唔記得喺嗰個園子裏邊，主人一早入去9點鐘嚟開工嗰個又係俾1銀錢，最後尾5點鐘臨收工咗1個鐘嗰個都係俾1銀錢嘅話，最尾嚟嗰個同第一個嚟嗰個公唔公平啊？一啲都唔公平，係嘛？做1個鐘就收工，又係攞1蚊嘅話，哇！真係抵賺啦！我話真係你攞1蚊嘅話都唔使做嘅喎。但係同主人講，主人話公唔公平啊？公點平。解啊？佢落蝦少。我都係俾1蚊，我中意俾邊個咪俾邊個咯。我俾最尾嚟嗰1個鐘頭嘅，我都俾同樣嘅恩典，係邊個啊？係我俾嘅恩典，呢個就係恩典啦。睇唔睇到啊？你做工做足俾你嘅，冇嘢可以講，唔係算為義啊！佢用呢個語啊，咩係恩典啊？恩典就係你乜啲都冇做過，神都俾你，好過 bonus 添。bonus 係你有做俾你啊，呢個係你冇做噶，神都俾喺你上面啦。呢個就係算為神嘅義。你喺乜度話呢個字喺裏面話咧？頭先我想講就係喺呢度出現嘅啩，算為啊呢個5個字喺裏面加埋一齊喺裏面講。當我哋讀中文呢個字嗰陣時候，算為他的義，算為係咩意思啊？你讀中文讀過，當係你嘅，當係你嘅。我哋因信稱義嘅時候，佢話：個義係我嘅，我而家義人嚟㗎啦，我行出去嘅話頭頂有光圈㗎啦，我唔會再犯罪㗎啦。係咪我㗎？唔係我㗎，其實本身係邊個㗎？係基督嘅，所以你可以記住呢個圖。我本來有呢個義嘅話，唔係我㗎，係耶穌基督嘅義點啊？
加喺我身上邊。而用佢呢個字就係咩咧？呢個就係個原文嗰個字啦，算為我嘅，本來唔係屬於我嘅，係耶穌嘅。但係因為而家有耶穌就點啊？算係你嘅。因為點解同阿卡文頭先講嗰個咧，將個義袍加在我身上，着喺我身上邊嘅話咧，咁係算係咩啊？我借件衫俾阿卡文着，卡文而家着喺件衫上面嘅話，你拎件靚衫出街喺行嘅話，咁件衫你着出去嘅話，人哋見到嘅話，件衫係你嘅定係我㗎？你㗎嘛，係咪啊？你會講到，我着件衫出嚟梗係我㗎啦，講真。但係當你如果你搞得清楚呢個字啊，算為你嘅，咁就唔同咯。哇！貪長老借套晚禮服俾我，而家去飲過。哇！呢件衫咁靚㗎，哇！好靚喎！你邊個啊？唔係我嘅，貪長老嘅，你明唔明啊？爭好遠啊，係咪啊？嚇！即係你着上身嘅話，你話係你嘅義嘅話，同埋係咩啊？其實我真係冇嘅。呢個義係邊個㗎？係耶穌基督嘅，就係呢個意思啦。因信稱義，算為佢嘅義㗎。亞伯拉罕信神，就算他為他的義。唯有不做工嘅，只信因信稱罪人為義嘅神，佢嘅信就算為義，就係上帝嘅義加在我哋嘅身上邊，我哋就被算為有義。唔係我哋做過啲咩嘢，亦都唔係我哋着咗上去，我突然之間變咗義，係咩啊？係上帝嘅義，當加入嚟嗰個時候嘅話咧，我哋咧就被當係啦。所以廣東話呢個字咧，被當為咧。當係義嘅話咧，就比較合適啲嘅翻譯嘅話，咁又講岔開遠少少。天主教得意啲嘅，天主教唔係用算為呢個字，佢用另外一個字，英文就係叫 imputed， 佢用嘅 infused 注入去啊。上帝有啲卡文可能我知啊，上帝嘅公義點啊？有啲加喺你嘅身上邊嘅，跟住你就要點啊？你要保存佢啊，係咪啊？你唔保存就會點啊？會流失嘅喺裏邊㗎，即係 infuse 加入去 infuse， 即係好似 inject 啲入去裏邊㗎嘛。咁你又喺裏邊㗎，咁你咧就要點啊？你就要做啦，去保存住呢個義啦，唔好等佢消失啦。呢邊嘅話咧，而家咧呢個就係天主教嗰裏邊嘅就係有上帝嘅義，但係點咧？加少少入去呢個。但係當我哋更加明呢段嘅話，算為你嘅義嗰陣時候咧，邊個大啲啊？你覺得我加少少俾你大啊，定係我當係你嘅邊個大啊？梗係當啦。即係點啊？最大嗰個而家點啊？俾你仲係當佢咩？當係你嘅喺裏邊嘅話，呢個你攞去用啦。喺裏邊嘅話，點用嘅都係你嘅啦。所以神嘅恩典喺我哋身上面嘅，你就睇到點啊？係咪好大啊？係好大，因為耶穌基督話唔係淨單點啊，喺十字架上邊為我哋而死，跟住咧就停咗喺裏邊啦。調翻轉頭嘅話，係更加點啊？喺我哋嘅生活層面啊，咁啊，最後尾嗰10分鐘就講翻多少少生活應用啦。我睇一睇呢段經文，呢經文係長嘅，我本身都唔諗住講晒嘅。係下邊嗰啲咧就係講割禮與不割禮，咁啊唔講割禮啦，或者而家割禮又開過另外一個新嘅題目喺裏邊㗎。係啊，跟後邊嗰度咧就係講撒拉，講亞伯拉罕，講全部都係講翻亞伯拉罕嘅，即係4章下邊嗰度咧就全部都係其實重複翻講翻頂嗰度嘅啫。咁啊〜嗰個可以跳過，咁下次一開就講5分。最重要就搞掂4章頭嗰度就係點解亞伯拉罕為宣為佢個義咧？係佢信神就稱為佢個義。我哋今日一樣過，我哋信邊個？我哋就信耶穌。當我哋相信耶穌赦免我哋嗰章嘅時候咧，神嘅義就加在我哋嘅身上邊，我哋就被稱為一個有罪嘅義人。呢個真係最難搞㗎，有罪嘅義人喎，你記住喺裏邊嘅話嚇，又有罪又有義人，咁究竟我係有罪啊，定係我係義人咧？兩樣都有。我係義人，但係我係一個有罪嘅人，所以我先至喺裏邊。所以呢樣嘢就俾我哋記住嘅話就係，我哋唔係當你成為義人嘅話，我哋就可以點啊？繼續無非作歹。但係亦都唔係因為我哋有罪嘅話，我哋永遠要活在一個恐懼裏邊，不斷等候神嗰個嘅。哎呀，你嚟赦免我啦！我又犯罪啦，我又做得唔好啦，我又唔開心啦！呢邊講，因為點咧？神已經稱你為義，我哋就有呢一個嘅喜樂，我哋可以點啊？放心知道，因為基督嘅義而家點啊？加在我嘅身上，兩個嘅極端。好啦，咁啊，所以如果今日我哋翻去嘅話，我哋可以去祈禱嗰陣時候，你點樣可以清楚知道自己係一個有罪嘅義人？有啲咩可以提醒你自己？點樣去理解呢個咁 paradox？ 中文英文就係、中文就叫做自相矛盾啊，或者我哋叫做歪論啊，歪論喺裏邊講又有罪
又係一個義人，兩者係矛盾嘅。但係就係呢一個先至係真正我哋嗰個嘅身份喺裏邊嘅話，點樣可以喺我哋嘅禱告裏邊嘅記住呢樣嘢咧？喺我哋嘅生活裏邊，認我哋嘅罪，悔改就時常都得呢個。係啊，時常都係嘅。其他人咧，嗱呢個到你哋自己諗得通啊！呢樣係。我哋多謝神嘅恩典啦。我哋多謝神嘅恩典係。佢嘅恩典以致本來有罪，叫做得赦。感謝神嗰個恩典。即係要時時係警覺到聖靈喺我哋心裏做緊嘅工作。當我哋犯罪嘅時候咧，聖靈係感動我哋，叫我知罪，即係要省察咯。係啦，俾我哋有知罪嗰個呢邊。最怕就係我哋成日都當自己義人，跟住就點啊？直情唔係招犯啊，係我諗都懶諗啊！你有冇犯罪？喂，我邊有罪啊？我義人嚟嘅，你明唔明啊？即係最怕就係你係走另外一段就係你明話，我當我係義人，所以我做嘅任何嘢我都俾咩啊？一個 rationalize 一個合理嘅藉口，我去繼續犯罪，因為點解？冇所謂啊，犯咗罪點啊？我有耶穌嘅寶血遮蓋，我認耶穌嘛，口裏承認，心裏相信，我咪繼續犯罪咯。佢唔係要呢樣嘢係咩？當神嘅義喺我哋身上面，我哋裏邊係要結出咩啊？聖靈嘅果子，俾我哋去知罪。而呢個就係聖靈俾我哋一個好強烈嘅咩？就係知罪嗰個嘅感動。即係如果個人咧話俾你聽啦，我信耶穌噶，但係你從來佢發覺佢冇悔改，冇改正嗰個嘅自我調整啊！用我呢個字啊，雖然唔應該用自我調整，應該係聖靈調整嘅，你明白？但係你冇反省噶，喺裏邊講，你知佢個信心其實係點啊？係有問題嘅。佢個信心有問題，意思就係佢唔覺得佢自己做嘅嘢係有錯。明明人哋連普通人嗰個嘅界線話俾佢，喂，你咁做唔係幾好喎，佢都完全冇反省嘅時候咧，你知佢個信心係有啲出錯咗問題。佢只係擺咗咩啊？佢擺咗喺我係有恩典就夠㗎啦，我知道有恩典就得㗎啦，耶穌不斷赦免我就得㗎啦，我唔需要咩啊？去悔改。但係其實悔改即係有信心啦，跟住落嚟就一定有咩啊？要有真正嘅悔改。如果唔係咧，我哋就好似今日所講嘅話，就係一個廉價嘅福音喺西方社會裏邊，就係講你認識耶穌啦，有耶穌嘅愛啦，你接受耶穌嘅愛啦，耶穌好愛你噶，咁你就係神嘅兒女嚟噶啦。哇，好唔好聽啊？哇，好聽到不得了啦！即係話俾你聽，等於有人中意食朱古力嘅話，呢度係好靚嘅朱古力啊，你攞嚟食啦，食咗嘅話你就係神嘅兒女嚟噶啦。哇，幾方便啊，幾開心啊，乜嘢都好似唔使做噶嘛。但係當你如果繼續聽落去嘅話，其實原來跟隨同用聖經經文嚟講，你跟隨耶穌就要點啊？背起他的十字架，天天跟隨。有冇代價㗎？喂，有代價，個代價點啊？原來要跟隨耶穌嘅，要話跟隨耶穌，其實最代表乜？要對付我哋自己嘅罪。我哋因為一個人如果冇真正悔改嘅話咧，你係亦都冇真正嘅重生喺裏邊。所以喺裏邊咧係兩者係相輔相成，係一個對立矛盾，但係亦都係好現實嘅一個嘅狀況。我哋係義人，但我哋同樣有罪。但係當我哋認罪嗰陣時候，神又會繼續赦免我哋，俾我哋有力量點啊？去勝過呢啲罪，越嚟越唔犯罪。所以即係大衛就話講過話，我哋又再犯罪點樣咧？我哋就繼續求神嘅去幫我哋去赦免我哋罪。喺耶穌裏邊嘅其中一個嘅最後做嘅事嘅事件，幫門徒洗腳。其實呢個咧一個好好嘅預表啊！彼得問耶穌話：我而家要洗你隻腳啊！咁彼得就講咩話？主啊，你不可洗我隻腳啊，永不可洗我隻腳。耶穌跟住講咩嘅？就話：若我不洗你的腳嘅話，我就與你無分。即係話，如果你唔洗腳嘅話咧，我就同你冇關係。咁彼得就話：咁啊，我全身都洗一次啦。跟住彼得，跟住耶穌話：你哋已經是乾淨的，但係我仍舊要為你洗腳。即係話咩啊？你哋已經係請佢就，你哋已經係清潔嘅啦。我就個寶血，我已經洗淨你哋嘅罪。但係當我為你們彼此洗腳嗰陣時，其中一個重要就係要彼此服侍啦。另外一個就係咩啊？洗腳個預表就係點啊？我哋好似仍舊會犯罪，所以咧喺出邊條路走噶嘛。咁條路走咗污糟喺邊度啊？腳，所以就要點啊？洗腳，所以就要認罪。所以嗰個故事有少少嗰個嘅預表就係咁講。我哋已經歸入耶穌裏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罪已經被洗淨，已經乾淨，我哋係乾淨嘅人嚟噶啦。但係我哋點啊？仍舊會有犯罪。當我哋仍舊犯罪先時候，我哋唔需要怕。我哋唔係因為我犯罪咧就離開神嘅恩典，相反係點啊？
我只需要認我做錯嘅罪，繼續嘅去點啊？保持喺主裏邊嘅我嘅乾淨。你可以用呢個字，保持乾淨，保持我哋自己唔好離開神。其實保持我哋唔好離開神，我哋已經係潔淨啦，但係我哋保持我哋唔好離開神。將我有罪過，我哋就繼續去改過，繼續嘅去嚟進步，繼續喺主裏邊嘅嚟成長。咁呢個就係、信徒嗰個嘅靈命成長嘅過程，一生嘅功課嚟嘅。咁所以我哋路德宗成日都會講嘅一個就係 justification， 呢個就係稱義啦喺裏邊嘅話。咁跟住就有 sanctification， 就係成聖嘅生活喺度。咁最後就係 glorification， 就係榮耀嘅身體。所以咧，被稱義之後，下一步就係咩？要有成聖嘅生活嘅話，應該後邊都會講到成聖。咁再講成聖嗰時候，再講多啲。成聖嘅生活就係一生嘅功課嚟嘅，即係唔係話哇我一信咗主之後話成聖，哇嗰個聖人嚟個豐盛嘅裏邊，唔係呢意思，係我哋要嗰個聖潔嘅生活喺裏邊。好，有冇補充？擔長老有冇問題？10:30。好，喺度咁做一個結束嘅禱告啊！我哋今日嘅經文裏邊嘅話，最多謝你俾我哋有羅馬書嘅呢個3章同4章嘅頭，俾我哋睇到呢個因信稱義嗰個功課。最後我哋感謝你，我哋真係一個有罪嘅義人。主啊，係你嘅恩典，係你嘅義臨在我哋嘅身上，遮蓋我哋嘅罪，使到我哋能夠在你面前因信稱義。唔係憑我哋做過啲乜嘢，亦都唔係憑我哋所立之功，唔係我哋嘅功德，唔係我哋所做嘅嘢，使到我哋稱義，係主你親自嘅宣告，話俾我哋知道。當我哋承認你係我哋嘅神，求你嘅義臨在我哋嘅身上面，你潔淨我哋嘅話，你就宣稱我哋為義。你嘅義宣入我哋嘅義，你嘅義袍擺在我哋嘅身上。當我哋望見嘅時候，我哋就知道，原來主你嘅義臨在我哋當中，我哋就被稱為義人。主啊，我哋感謝你，正係因為呢份恩典嘅話，我哋先至能夠被稱為唔係做工嘅得工價，係我哋乜嘢都冇做，但係主你營救嘅恩典臨到我哋嘅時候，我哋得咗呢個憐憫。主啊，我哋感謝你，多謝你俾我哋呢一個因信稱義嘅功課。求你叫我哋做信徒嘅好好嘅把握我哋呢一個因信稱義嘅信心，一直嘅去到再見主面。多謝你俾我哋今日主學嘅時間，多謝你，我哋啱都要去你嘅殿去敬拜你，求你與我哋嘅同在。我哋今日祈禱奉耶穌名求，阿門。多謝各位，多謝。下次咧就應該係睇呢個嘅，喺 email send 出嚟，一個月後都係唔記得㗎啦。下次係喎，神嘅愛啊，第五章啦，跟住下一個就喺裏邊㗎，繼續落去。